D 一百好唱口嘅自己有大家好啊！我系 Chloe 朱子瑶主持。咁今日咧，我哋邀请到我哋好犀利嘅嘉宾啊！佢哋就系乐队 Solar Wind。Hello， 咁我逐个介绍一下先啦。咁首先有琴嘅呢一边，艺心。Hello， 大家好。系啦，咁咧，讲一讲艺心啊。艺心咧，佢系唱片监制啦、编曲啦、作曲啦、演唱会嘅音乐监制啦、琴手啦，同时咧都系呢个百乐音乐学院音乐制作同埋科技系嘅导师。系啦，好，跟住仲有 Tommy 系吉他手啦。咁佢咧为咗即系做咗无数嘅演唱会吉他手啦，亦都系林子祥啦、郭富城啦、周慧敏啦、郑伊健等等啦，而且咧亦都系好多嘅音乐节目入边担演呢个吉他手嘅。仲有咩话？系搵食啫，系跟住仲有鼓手波子。波子咧，佢咧十二岁就已经弹吉他噶咯，好似话系啦。跟住十二岁已经打鼓噶啦。咁然后咧，十七岁已经喺红馆嗰度系做呢个乐手啦。咁分别咧就帮过草蜢啦、张敬轩啦、陈奕迅啦、刘德华啦、许冠杰啦，多到我已经讲唔到啦。咁然后亦都喺好多喺 Viu TV 嘅节目入边啦，做过导师啦等等。好，跟住咧，仲有我哋嘅主唱阿冠啊 ，Hello， 阿冠佢系精通呢个钢琴啦、吉他啦，同埋 MI 嗰度读音乐噶噃，我已经起晒你哋底噶啦。乾坤已被倒转，时间与白太乱，这日与夜不懂运转。谁都怕被暗算，谁都怕屡拍断，似真似假已迷失方寸。如虚心假意经已太多，一直耗损，何必再走远？如抛开盔甲得到自由。能抛开盔甲得到自由，
乱世不怕太乱。即有时有好多嘢系唔系自己 expect 嘅嘢，你都要去处理啊，或者去做啦。分享一下，播住啊！你睇下佢，我想 zoom 大佢，你唔好以为顶帽遮晒你块面就睇唔到你个样。冇，我好爱音乐噶。系咯，就系因为好爱啊嘛，咁一定会有即系失意嘅时候啦，工作量少嘅时候啊，或者佢冇失意嘅时，佢本身个人有钱，所以冇呢啲限制嘅。明白，即系其实佢系老板嚟噶嘛，佢系老板啊，可唔可以介绍一下佢系咩老板啊？佢系一个琴室嘅老板嚟嘅，琴室嘅老板嘅意思系，即系佢系隔，佢系开 band 房嘅老板嚟嘅，即系租 band 房，同埋会有一啲教学喺里边嘅。佢依家嘅嗰间 band 房咧就有导师去教授流行乐器啦，即系打鼓啊、弹吉他啊、琴咁样咯，系啊。哦，你访问下佢，你做咩唔讲嘢啫？你讲啦。你访问下佢自己有冇教啊？佢又系佢，梗系有教啦，系嘛？佢梗系唔使啦。吓，真系手下噶嘛？佢唔教添噶？老板嚟。哎呀，好串啊！啲人。咁但系疫情期间咁上唔到堂噶，咁啊点啊 ？Zoom 上咁样，定系？净系白交租都白交租咗半年有多。系咯，半年，半年算少咯。睇下瘦曬，食少咗嘢咯。即係淨係即係都係半年啫。即係咁嗰啲學生會唔會話？我有半年冇上堂，會唔會即係？唔想唔想，你知啦。始終唔係讀書嘅嘢。咁我學下學下，停咗咁耐，唔學啦咁樣。有冇啲咁嘅消失咗嘅學生？好多㗎，係應該係好多㗎。但佢都系喎，佢系一间学校嘅老师，佢都系老板嚟。唔系咁，我做噶嘛，系咯，你唔使做。我有啊。咁老板通常做就出多份粮啫，唔做咪斋斋食晒公司赚嘅钱咁样咯。系咯，咁所以公司系冇钱噶啦，系啦，自己都冇乜噶啦。见我咁瘦就知啦，唉，好辛苦，好艰难嘅，系咪？你肯标榜我哋好瘦，你咩意思啫？唔系，咁我哋。我懷我就唔係懷疑，我發現了一樣咧，又有益又健康嘅嘢，又唔使使錢嘅嘢，係咩咧？叫做斷食啊！又健康啦，又可以食少啲。即係所以你哋啲身材就咁好啦，係嘛？呢邊係幸福嘅，我係咪你嗰邊㗎？我係咪你嗰邊㗎？我都係你嗰邊㗎，多謝你啊！我係幸福嘅一群，起身已經唔理我哋啦。好嘅，好嘅，我慣咗佢哋係咁樣同我溝通。呢個係溝通嘅方法，我哋溝通方法嚟嘅。咁阿冠咧，阿冠你自己即係同呢一班即係 join， 你係算係後期 join 㗎嘛？咁其實你對佢哋嘅感覺係點啊？你會覺得佢哋好難相處玩樂又唔係喎，佢哋係玩音樂，反而係啊。乜唔係玩音樂，因為佢太過即係個 level 太高啦，咁所以咧就會我唔同佢哋玩好執著咁啊。通常係坐啲啊，飲酒啊，打機啊。咁但係喺音樂上面咧，音樂上面會唔會有啲我覺得係因為我喺2016年嗰陣時認識魏森啊，咁啊魏森就拎 up 咗我哋Solo Win 啦。咁我初時就覺得成個組合係好新鮮嘅，因為可以同啲咁 top 嘅美術上一齊玩啦。咁當然佢係有個壓力喺度嘅，就係可以要令到自己好 focus 啊！即係以前唱歌就會可能 free 啲，而家就要好 focus 得嚟，點樣喺裏邊揾到一個好自由嘅感覺。所以呢個時候送呢一首有啲咩好重要嘅嘢？呢個我又會包你。係啦，好呢個時候送你哋嘅 MV 啊！我和成長了的我對話。笑的，狂妄的，千百个预算，
人大了，沦落了，这现实乐园平埋你的岁月，才换到用身处慢慢当天那热血埋进大雪。没有理想，做人背影风雨黑暗，只不过社会牺牲品。为何大笑竟守阵，此事总处分，算总美德还是缺陷。再多的身家难亲手拥抱，再高的职级难驱走噩梦，确信你世界观不要被这时代压缩。满天乌鸦以风两招攻击，你别在乎讨厌记起半白过生活。勇敢的呼吸能天空海阔，纵使荆棘依然埋伏残酷之路，每步沉痛坚决阻我，就跨过世界每道墙的光辉一仗。谁会怕最选永的歌曲要独唱？即刻难驱走噩梦，确信你世界观不要被这时代压缩。满天乌鸦以风两招攻击，你别在乎讨厌记起半白过生活。再低的低谷来冲击底线，有不屈的心能无惧前路奔裂，拼命迎战，坚决阻我，就跨过世界每道墙的光辉一仗。谁会怕最痛快的歌曲要独唱？人最怕过世只得一不活到终。